好，跟住去到第17題啦。嗱，咁呢題一般通常都會做得比較差嘅，咁呢年都唔例外啊。佢排到咧第42啊，呢一題嗰個答對率，咁都係做得比較差啲啦。嗱，其實佢基本上咧，今題咧就好用一招咧，不停推就可以基本上處理到嘅。咁就係咧，對於呢啲 similar triangle 啊，其實佢嘅面積同埋個長度咧係有一個關係嘅，就係咧面積嘅 ratio 咧，其實就等於長度嘅比例咧嘅 square 嘅。咁我教就咁樣記嘅。嗱，一般面積咧就係 cm square 噶嘛，如果講單位。咁另外一般長度咧就係 cm 嘅。咁所以我喺長度嗰邊 take 翻 square 咧，其實就會 balance 翻啦。咁所以其實就係面積嘅比例咧，就等於長度比例嘅 square。嗱，咁我哋睇下點樣用咯。嗱，睇下呢個圖先。嗱，將佢俾嘅資料咧就 mark 翻落去先啦。首先，嗱 A、B、C、D 咧就係個正方形嚟嘅，咁都見到啦，都幾明顯。跟住啦，M 就係 midpoint 喎，所以呢個 mark 翻低先 midpoint 嚟嘅。咁另外啦，E 就有一點咧，就令到嗰個嘅線就 cut 咗咧，係3:1，咁都 mark 翻低啦。跟住啦，有對平行線都 mark 低佢呢度平行嘅。咁另外啦，有個 G 點咁就交點都 OK 啦。咁有個面積要 mark 翻低喎。嗱，triangle BMH 嘅面積咧係4，咁所以 mark 翻低呢一度啦。咁就問一問啦，呢一個咁樣嘅 trapezium 咧，究竟個面積係幾多？嗱，首先我哋就透過一啲嘅即係平衡啊，或者係一啲邊長咧，我哋推一推啲邊長先啊，即管試下。嗱，咁我哋望一望啦。嗱，呢度 total 咧係3:1，咁我就當呢度 total 係4份啦。咁所以下邊咧呢個相等就係2:2啦。咁而因為正方形咧呢邊就係4嚟嘅，咁當然呢邊都係4啦。不過我唔 mark 住啦，陣間再睇下有冇多啲資料先。好啦，再望下嗱，正方形當然就係平衡啦。咁所以咧呢個其實係平行四邊形嚟嘅喎。咁所以上面呢個邊長係3咧，其實下邊呢個邊長都係3嚟嘅。咁所以咧下邊呢度係3，而呢度係2啊嘛。咁所以剩翻咧右邊呢條其實就係1嚟嘅。好啦，再繼續嗱，我哋就再望下右邊呢一條邊咧。嗱，當然呢一個係 cut 幾長咧，佢會唔會係 midpoint 咧？其實佢就冇直接講嘅。不過咧，我再望真啲咧，其實我又真係睇到嘅喎。嗱，睇下呢一個三角形仔同呢個三角形仔。嗱，其實佢哋咧都真係 congruent 喎。因為點解咧？嗱，直角我哋係知噶嘛。咁另外因為佢係平行線咧，咁呢個平行線其實有個 alternate angle 咧，其實呢一對角都係等嘅。咁再加上我哋啱啱就 mark 咗咧，其實呢一橛仔係1，而呢橛仔都係1噶嘛。咁所以佢哋其實有個ASA 嗰個關係喺度啊。咁所以咧，原來上下呢兩個三角咧都真係 congruent 喎。亦即是話咧，呢點雖然佢冇講，其實我都知道佢係 midpoint 嚟嘅。咁所以咧，長度其實即係2同埋2啦。好啦，嗱，咁我當推晒所有嘅邊長之後咧，跟住就試下揾下啲 similar triangle 咯。嗱，首先當然係由呢個4開始睇起啦。嗱，望一望嗱，呢個4呢個三角咧，其實同大呢個三角咧，佢係 similar 嘅。因為點解咧？嗱，佢哋首先佢哋有一隻 common angle 喺度啦，大家都有呢隻角嘅。咁另外咧，根據呢個 corresponding angle 咧，其實呢兩隻都係一樣嘅。咁所以佢就符合咧呢個 AA 啊嗰個性質。咁所以細三角對大三角咧，其實佢哋係相似嘅。所以我哋可以用到第一次咧，就係嗰個 similar triangle 同埋個邊長嗰個關係啦。嗱，大嗰個三角先啦 triangle BGF 啦，呢個就係大三角啦，綠色嗰個。再除翻細嗰個三角咧，應該就會等於咧大嘅長度除翻細嘅長度嘅 square 嘅。咁所以就係5/2嘅 square 嚟嘅。咁從呢度我哋就會知道咧 triangle BGF 咧，其實個面積就會係25嚟嘅。嗱，咁我哋就多咗啲資料啦。而家大嗰個係25。好啦，當計到呢個 BGF 係25之後咧，其實就可以咧同啲邊長有啲嘢玩下。我哋望一望先嚇。而家我哋游翻呢個三角先。嗱，呢個嘅三角咧嘅面積就係25啊嘛。其實呢個三角咧嘅底同埋高都有嘅喎。嗱，個底咧就係5咁長啦，5份啦。個高就係2份。嗱，當然呢個係比例嚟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用一個 K method 咧，去到切翻佢個真正嘅長度喎。嗱，睇睇下，呢個係5份啊嘛，咁我就切佢做5K 啦，真正長度。咁而呢個係2份咧，我就切佢做2K 啦。咁所以嗱，個底係5K，個高係2K，其實我哋計到 K 嘅喎。嗱，列翻條式，底乘高除2等於25啊嘛。咁從呢度其實會計到 K 喎，K 就應該就係咧開方5嚟嘅。嗱，當我哋知道個 K 係開方5咧，其實我哋每一個邊長都可以揾到噶啦嘛。亦即是話咧，其實好多面積我哋係直接計到噶。嗱，譬如橙色呢一個啦，咁呢個咧就係底乘高除2，所以個底咧就係1乘開方5嚟嘅，就乘個高咧就2乘開方5啦，就再除2啦，底乘高除2。咁所以呢個計一計咧，其實呢嚿就係5嚟嘅。好啦，咁相同原理啦。嗱，呢個三角咧我哋都會計到嘅喎。呢個三角咧個高咧
個底咧就係2開方5啦，個高咧就係4開方5嚟嘅，咁所以底乘高除2啦。咁呢個就會計到咧，其實呢個部分咧就會係20嚟嘅呢個。咁所以成個橙色嘅20下邊係4啊嘛，咁所以剩翻呢個咧就係16嚟嘅呢個就係。好啦，再繼續。咁相同原理啦，其實下邊呢個都會計到嘅，呢一個嘅三角，咁都係底乘高除2啫。咁所以個底咧就係4開方5。個高咧就係2開方5再除2，咁一模一樣啦，同上面其實都係20嚟噶嘛。咁所以啦，呢嚿都係20咧，減翻4，所以剩翻呢個咧都係16嚟嘅。其實就做晒噶啦。最後咧，我哋就將個正方減去嗰啲三角，其實就剩翻咧就係個梯形噶啦。咁所以呢個嘅梯形嘅面積咧，就會係個正方形面積先啦。咁所以就係4開方5乘翻4開方5，咁呢個就係個梯形面積啦。好啦，就減翻呢啲數啦，減翻呢幾粒咁樣啦。所以減16減4減16再減5啊。咁所以最後計出嚟咧，應該就會計到咧係39嚟嘅。咁所以答案咧呢一題就會係 C 啦。